以唔使道歉啊？係咪80歲做完人唔使道歉㗎？你咁好嘢嘅嚇？屌你老味啊！真係，屌你都真係，哇！你都真係好撚嘢啊！好嘢啊，真係好嘢啊！哇！你有冇仔女啊？做你啲仔女真係慘啊！真係。你慘啫，你冇仔女嘅地啊，你冇嘅。係啊，我未有啫，多謝你，我未有啫，我未有啫，多謝你，多謝你。你冇㗎，你冇仔女嘅地啊。係，你都好慘，我唔見你而家有80歲出街都冇仔女車出車入㗎。係啊，喂，真係陰公啊！你冇仔女，真係慘，真係可憐啊！真係好開心，好可悲啊！可以玩啊，遊樂啊。其實你自卑又可悲咧，又自卑又可悲。人啊，可以唔使道歉啊？係咪80歲做完人唔使道歉㗎？一句唔好意思可以避過一場 MMA， 但當尊嚴同道理喺港鐵車廂正面硬撼，邊個先係最後贏家？今次呢場世代大戰，我哋要問嘅係點解今時今日嘅香港火藥味會濃到一掂就爆？好，即刻入正題。呢條片相信好多人都睇過，喺 Facebook 香港突發事故爆料區瘋傳，短短42秒濃縮咗香港社會最尖銳嘅矛盾。事發喺港鐵車廂，一個戴帽嘅短髮女仔同一個坐喺度嘅阿婆，因為碰撞問題爆發罵戰。我哋先聽下個女仔點講。佢一開波咧就已經火力全開，唔使道歉啊？係咪80歲狀元人唔使道歉噶？你咁好嘢噶？啊，阿婆都唔係省油嘅燈啊！即刻回敬，哇，好嘢，你都真係好嘢。跟住落嚟就係火上加油。個女仔聽到之後直接爆粗 ，X 你老 X 啊，真係 X 你都真係好 X 嘢啊！阿婆你仲質問阿婆有冇仔女？高潮嚟啦！阿婆使出咗詛咒呢招絕技，指住個女仔話：你慘啫，你冇仔女噶，第日你冇噶，你冇噶，你冇仔女噶，第日，哇！呢句真係辣着火頭。個女仔即刻反擊：你都好慘，我唔見你而家有出街都冇仔女車出車入噶，真係可憐，又自卑又可悲。成個過程，旁邊啲乘客就好似睇戲咁，花生毛全開，冇人出聲。條片一出，網上即刻開戰，一派網民插個女仔把口衰 X 到呢，就算阿婆唔啱，都唔使咁惡毒，冇家教，輸咗人格。但另一派就力撐個女仔，話老人家唔係大晒，好多阿婆都係咁恃老賣老，撞到人道歉係基本禮貌，唔關年紀事。仲有啲中間派就話條片冇頭冇尾，根本唔知之前發生咩事，唔應該咁快判案。可能阿婆真係撞得好大力，或者個女仔本身已經忍咗好耐。好，新聞讀完，翻嚟我哋開頭個問題，點解香港人火藥味咁濃？其實心理學上有樣嘢叫基本歸因謬誤，簡單嚟講就係我哋睇人哋做錯事，好自然會覺得係佢性格曳、人品差。但如果係自己做錯事，我哋就會賴環境因素，一時唔小心。喺呢件事上，撐阿婆嘅人可能覺得個女仔本性惡毒，撐女仔嘅人就覺得阿婆恃老賣老，雙方都用咗呢個歸因謬誤去 judge 對方。咁如果主角係你，點樣先係最聰明最貼地嘅做法？ A 即刻開火，道理在我手，寸土不讓。 B 佛系忍讓，當自己唔好彩，退一步海闊天空。 C 冷靜錄影，保留證據，再決定點處理。其實仲有更高章嘅做法嘅。有啲策局專家會建議用非暴力溝通4部曲：觀察、感受、需要、請求。例如頭先你撞到我感覺有啲唔舒服，我需要基本嘅尊重，可唔可以請你講句唔好意思？當然喺火遮眼嘅當下，要做到咁理性係好難。但記住，喺一個全民皆記者嘅年代，你喺公眾場合嘅每一個反應都可能成為第二日嘅頭條。贏咗場交，但輸咗份工，輸咗個朵，值唔值得？呢個問題值得大家諗諗。你哋點睇？喺留言區話我知。如果係你會揀 A、B、C， 定係有更絕嘅 D 選項？情報分析完畢，將呢條片 share 俾你每一個要搭公共交通工具嘅朋友，確保佢哋知道喺呢個戰場上點樣保護自己。